如果呢個係一個 focus 咧，實在太淺啦，太 superficial 啦。其實咧主要嗰個影響咧就係佢 empowerment，即係俾到一啲技巧佢可以用，令到自己把聲舒服啲啦，令到自己把聲同佢嗰個性別吻合啲啦，甚至乎咧佢係可以用到一個聲線咧，令到佢嗰個生活比較安全少少。Bilingual Speech Spot。歡迎嚟到 Bilingual Speech Spot， 今集係第2集啦，我哋同 Yepton 咧過嚟講呢個 voice therapy 嘅，我係澳洲執業雙語言語治療師 Chloe 黃慧玲，好開心繼續有 Yepton 啦。上一集咧，如果你有聽 voice therapy 嘅話咧，應該都學到一啲好重要嘅 technique 啦。如果未聽嘅話咧，今集要快啲去嗱嗱聲聽翻啦，因為上一集咧真係有一個好重要、一生受用嘅保護你聲帶嘅一個 technique，你可以即刻用到嘅。咁今集咧就想再請 Yepton 過嚟啦，因為咧其實 Yepton 咧佢出名嘅範疇咧，除咗 voice therapy 即係一個 general 嘅 voice therapy 之外咧，仲係 gender voice therapy 跨性別嘅聲音治療嘅。咁我其實咧當初咧即係想識佢咧，就因為我想知道呢一樣嘢。因為喺我讀書個年代咧就未有呢一樣嘢嘅，未有跨性別嘅聲音治療，甚至乎跨性別係乜嘢其實都好少人講嘅當時。咁而家就好多人講啦，可能new affirming 啦，gender affirming 啦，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所以咧我就即係想請Yepton過嚟再同我哋深入咁講下嘅。喂，Yepton，你本身咧就做開 voice 啊，咁點解會變咗 gender voice 嘅？咁説來咧就話長啦，即係不過咧就都簡單啲講一講啦。其實咧就係一開始咧就接觸呢一個 topic 咧，就係我係嗰陣時喺雪梨大學啦，就讀言語治療啦。咁我嘅老師佢就講過呢個 topic 嘅。哦，有講過，我就覺得好有趣啦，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就同我眼中嘅言語治療咧就好唔同嘅，即係咧當然當時嘅堂都唔係好多，即係講呢個 topic，即係可能佢簡單啲咁樣講，即係好簡單水過鴨背咁樣講咗少少，咁但係咧其實就唔係好深入咁講嘅，咁但係所以咧我就畢咗業之後咧就一路都想去探討呢一個 topic，因為覺得好有趣咧，想知道係乜嘢嚟㗎啦咁樣，咁於是乎咧就去探討啦，睇下究竟咧跨性別佢需要啲咩嘅咧？喺言語治療方面，其實佢有啲咩問題嘅咧？點解要需要到言語治療咧？咁樣，咁所以咧一開始咧就其實就好毛遂自薦咁樣去揾一啲 support group 啊，即係跨性別嘅 support group，去問下佢。其實咧我係言語治療師嚟嘅，我都聽過一啲堂啦，就真係可能言語治療師喺呢個跨性別嘅一個healthcare 裏邊咧有一個角色嘅。咁但係其實我而家好初哥，真係唔係好知嘅，我都想去可能同你哋傾下偈。咁咧就於是乎咧，我就揾咗香港其中一間嘅support group 啦，叫做跨性別資源中心，係啦，咁就揾咗當時嘅阿 head 啦，咁樣，咁就問下佢可唔可以參加你哋啲活動傾下偈啊？咁佢就好興奮，係啦，咁即刻就跳咗我去佢哋嘅 Christmas party。哇！咁咧就好開心啦，因為咧 Christmas party 好多嘢玩啦，好多跨性別嘅人士啦，當時又有啲好多活動，有catwalk 啊，係啦，好似即係展示佢哋當時嘅中意嘅衫啊，中意嘅一啲服飾啊咁樣，亦都有一啲當然食嘢啦，不少得食嘢啦咁樣，同埋傾偈咁樣，係啦，咁當時咧就開始了解佢哋啦，咁原來就知道佢哋係呢個性別同埋佢哋嘅聲線咧方面咧有一個唔吻合，係啦，因為我哋其實人咧或者跨性別人士咧，佢係自己嘅性別認同咧，同埋佢自己出生嘅時候被 assign 嘅一個性別咧就會有出入啦。咁呢個出入嘅時候咧，佢有啲我哋叫 gender incongruence 啦，有啲 gender incongruence 咧就會令到佢有一個 gender dysphoria， 即係佢有個性別嘅不安，係啦，咁唔係話全部性別跨性別人士都會有呢個不安嘅，不過有啲人有呢個不安嘅時候咧，就會尋求呢個醫學 medical 啊或者 social 啊或者一個好似言語治療方面嘅一個 support， 令到佢呢個不安咧減少，甚至乎令到佢個 mental health 改善啦，同埋喺呢個世界參與多啲活動啊，參與多呢啲日常生活嘅一啲活動啦咁樣，係啦。咁跨性別係咪如果用一個 lady 嘅 term， 係咪即係話本身可能我出生係女仔嘅性徵，但係我自己唔認同自己係一個女仔，我想做一個男仔，於是我就係跨性別啦呢樣嘢。可以咁講啦，呢個係啦，即係其實就唔同咯，就同自己出生嘅時候唔同，係啦，因為我哋嘅性別咧，我哋又當然你提到性徵咧係一樣嘢啦，咁有好多時都係醫生啊都會用呢個性徵去決定呢個人係咪男仔係女仔，係啦，咁樣性徵咧可能會有外在嘅性徵啦，有體內嘅性徵啦，亦都可能再複雜啲可以講荷爾蒙啦，再複雜啲可能講基因啊 chromosomes 啊咁樣，係啦。
咁但係咧好多時都係外在性徵，外在係就已經出邊嗰個出邊嗰個性出世徵嘅時候嗰個係啦，咁就決定咗啦。係咁當然有啲人咧，佢會叫做intersex，係啦。咁 intersex 咧，即係話佢兩種性徵都有嘅。係生理上定生理上啊，係啦，生理上兩種性。即係佢有 X 同埋 Y，但係佢係啦，佢可能佢會有譬如話佢有陰莖啦，但係佢亦都裏邊身體裏邊亦都有子宮。係啦，冇錯啦，係啦，係啦。聽過之前我記得有一個台灣嘅係咪摔角嗰個選手？佢都好似係咁樣嘅一個情況嘅。係啦，咁即係咧，我哋言語治療咁就一路同嗰啲人傾偈啦，同啲跨性別嘅社群嘅人傾偈啦，咁就開展咗我嘅探討呢一個題目嘅一個 exercise 啦。咁我就開始，不如我哋 run 一啲 voice group 啦，我哋去，我就利用我僅有嘅一啲知識，抄晒我識嘅所有人，揾翻啲 literature 出嚟，睇下可唔可以咧，睇下究竟要點樣做嘅。哇！你 pioneer 嚟㗎喎，我講。係啊 pioneer， 所以出嚟嗱英文咧已經冇乜研究啦，仲要咧要套用喺廣東話嘅嗰度咧就真係乜都冇，乜都冇，係啦，所以由零開始砌啲嘢出嚟。所以咧係一個 client 佢教我嘢咯，而唔係我去教 client 嘢咯。係啦，咁當然呢一個關係都唔係太耐啦，好快我都已經識咗啲 technique 啦，咁啲 technique 開始有用啦。係啦，咁我就再去深入去再研究呢個題目咧，因為太少嘢，太少研究啊，太少嘅呢個係咪就係你嘅 doctoral research？冇錯啦，咁於是乎咧，我就揾咗澳洲嘅一個知名嘅一個 researcher 啦，係啦，咁喺呢個 La Trobe University， 咁就揾咗 Professor Jennifer Oates，咁佢咧就係我嘅博士導師，咁佢就呢一方面都做咗好多研究㗎啦，咁樣，咁所以我就開展我嘅博士嘅旅程啦，就帶咗你嚟墨爾本啦，冇錯啦，跟住你又翻咗香港，跟住係周圍啦，我係啦，基本上我係 Sydney 啊、香港啊、Melbourne 周圍飛嘅，咁而家就當然喺 Melbourne 啦，咁樣，咁但係當時就讀博士咁就過咗嚟 Melbourne，係啦，咁所以咧讀完之後咧，應該話讀緊嘅時候咧，我都去進修嘅，因為咧其實世界上咧唯一一個其實都係一個曇花一現、好機緣巧合嘅機會咧，我就博士導師咧就俾咗一個就話我哋澳洲政府有個 scholarship， 咁叫做 Endeavour Scholarship， 咁就俾啲澳洲人咧可以去海外度進修，做任何嘅一啲 research 或者一啲 attachment 咁樣。咁於是乎我就不如申請啦，咁我又唔知申請啲乜嘢喎，咁但係我當時其實我做言語治療、跨性別言語治療咧，其實就冇一個有系統嘅訓練方法嘅，我都係自己摸着石頭過河咁樣去自己去研發一啲嘢嘅。咁於是乎咧，我就去當然讀博士啦。咁跟住讀博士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瑞典咧有一個大學程度嘅一個課程，咁就係卡羅琳學院 Karolinska Institute， 即係班諾貝爾獎嗰個機構咧。咁佢哋嗰度咧就有一個言語治療部，咁佢就有一個課程，就係專係 for transgender voice 嘅。咁 course 短期嘅。係啦，係一個半年嘅大學課程嚟嘅。咁於是乎咧，我就話不如我用呢個scholarship 去 attach 去瑞典去學。真正咁樣學點樣去做呢啲係啦，當然我自己亦都好負責任嘅人嚟嘅，咁我都唔會話亂咁樣去俾一啲治療啲人啦，或者亂咁 offer 啲 service 嘅，咁我都好想俾一啲專業嘅服務佢哋啦。咁於是乎讀博士同埋呢個瑞典嘅 attachment 咧，就成為咗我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啦。學呢個 transgender voice 嘅 topic。咁於是乎咧，我就去咗嗰度做咗半年嘅研究啦，同埋做咗半年嘅 coursework， 係啦，咁我都當然要考試㗎，要有功課㗎。係咪英文㗎瑞典？英文好奇怪，因為當時咧佢嗰個課程咧就出咗1001次嘅英文版嘅。你真係咧，真係個天要你讀啊！個天要我讀嘅1001次英文版，但係咧。之前嗰一屆咧都係瑞典文，之後嗰屆都係瑞典文，就係你嗰屆就齋係我讀博士嗰屆咧就用英文去 deliver 嘅。咁於是乎咧，當時我有啲同學咧都係冰島過嚟，因為冰島都唔係講瑞典話噶嘛。就特登嗰一屆就係啦，咁又有啲同學仔咧係嚟自丹麥嘅。咁但係喺亞太區咧得我一個，係啦，所以我就係亞太區嘅唯一啦，係啦，唯一一個讀咗呢個課程嘅人啦，咁樣。咁於是乎咧就好開心啦，因為識咗嗰度佢嘅一啲專家啊、同行啊，同埋佢哋嗰個 gender clinic 咧 establish 得好好。佢哋係一個大學，但係佢個大學咧 attached to 一個大學醫院，Karolinska Institute Hospital。係啦，咁佢嗰個醫院咧就 attached to 佢嗰個 gender clinic。咁於是乎咧，佢哋嗰個研究臨床應用係啦，可以擺埋一齊啦，咁樣。咁於是乎咧，我就覺得自己學得好好啦，即係好有機會咁樣去浸淫喺呢個 topic 裏邊嘅。咁啊係啦，咁學完即刻用。
用係啦得唔得？唔得再翻去 feedback。係啦，當然啦，每一個文化，香港文化同埋澳洲文化都有要 adapt 嘅嘢啦。咁但係咧，大致其實都好有用嘅啲嘢，係啦，非常之全面嘅。有啲咩好深刻㗎？好深刻啊！最深刻就係佢哋嗰個工作文化，即係瑞典人嘅工作文化咧。佢哋唔係一啲好中意出風頭啊，佢哋好內斂嘅。佢哋呢個咁我就好欣賞佢哋呢個好內斂。即係明明自己識晒，但係佢都會話其實我都唔好識嘅。係啦，但係真係做得好仔細嘅。佢亦都唔會話想卡羅琳學院啦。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咧，即係其實佢喺嗰啲世界大學嗰啲排名咧，佢又唔係成日出現嘅喎。係啦，但係咧，其實佢哋真係做得好嗰啲嘢。我真係見到佢哋嗰啲 quality 咧，做嗰啲 research 咧，真係做得好仔細。同埋佢哋亦都唔會去即係唔可以話貪呢啲排名嘅，即係佢哋都唔在意呢啲排名。係啦，做自己就真係好用心 focus 咁做自己嘢。咁當然咧，同佢哋嗰個opportunities 有關啦。其實瑞典都比較靜嘅，係啦，啲人都好早就收工啊，好早就起身啊，啲建築物啊都會好點樣講咧？簡單係啦，簡單係啦。瑞典設計，你諗下而家打字簡單大實用嘅喎，但係有咁多人買喎，係啊，咁呢個就係瑞典嘅精神咯。咁我覺得最深刻就係我去到嗰度嘅時候咧，就俾佢哋呢個精神感染，係啦，我已經對於點樣講咧，我都會好 focus 自己嘢咯，我都唔係太理外在人哋嘅睇法，總之自己就好專注，覺得呢樣嘢值得做，我就會做到最好，係咯，咁呢個我就覺得係最大嘅得益咯喺嗰度，一個塑造咗你啊，塑造咗我嘅學術嘅 direction 個人啊，係啦，我就唔會好盲目咁追求一啲獎啊，係啦，嗰啲我都唔係好在意嘅，總之我覺得做到一啲做到實事咧就 OK 啦，係啦，好 practical 咁樣，係啦，咁樣，好呢個，咁呢個我覺得係心態改變咯，係啦，而唔係一啲好具體嘅嘢，比較抽象嘅，比較抽象嘅。但係呢個喺你呢個年紀啦，即係喺呢個事業嘅呢個位咧，去令到你改變咧，其實對你成個人生就係好唔同咯。冇錯，係啦。以後嘅嘢，其實你嘅 focus 就會真係好 focus 喺 practically am I making the impact。係，冇錯，而家就係 impact 緊要過一啲 external 嘅一個排名啊，或者甚至乎一啲獎啊。咁當然都唔係話嗰啲獎唔係亂咁頒㗎啦，咁樣。但係我都唔係我 focus 嘅嘢咯。係啦。喂，咁你而家你話你幫緊呢個跨性別嘅聲音治療啦，你都而家仲有做緊㗎嘛？冇錯。係，咁即係其實你幫佢哋，你話想 make 嘅 impact，咁嗰個 impact 其實係咩咧？你係想幫佢哋，譬如跨性別嘅女性，即係本身係男性，佢想做女性嘅，變得更加女仔啦，跟住變翻轉跨性別嘅男性變得更加男仔啦，係啦，咁其實係 what motivate，即係個 impact 係乜嘢，令到佢哋心理上好啲啊，定係點樣咧？其實咧一開始咧就好表面咁理解呢樣嘢咧，就以為我把聲，因為點解咧？因為跨性別女性咧，如果係成年嘅話咧，佢冇接受過一啲叫做 puberty suppression 啊，或者一啲 cross-sex hormones 咧，即係一啲荷爾蒙治療咧，其實佢把聲咧就會隨住佢嗰個本身男性荷爾蒙嘅影響，咁從而咧就會變咗男性沉啲嘅聲啦，係啦，冇錯啦。咁呢個聲線，但係佢想係變做一個女性，所以呢個沉嘅聲同佢女性嘅身份咧就會有衝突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初就覺得呢樣嘢純粹咁啊揾翻把女仔聲咁就 OK 啦咁樣。咁但係咧，當然呢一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即係揾翻一個呢個聲線出嚟，係啦，用一個受咗呢個睾丸酮影響嘅聲帶啦，咁睇下佢點樣可以做到一個俾世界 perceive 為一個 feminine 嘅一個聲嘅一個效果。咁但係咧，久而久之咧，我覺得呢樣嘢咧嘅，如果呢個係一個 focus 咧，實在太淺啦，太 superficial 啦。其實咧，主要嗰個影響咧就係佢 empowerment，即係俾到一啲技巧佢可以用，令到自己把聲舒服啲啦，令到自己把聲同佢嗰個性別吻合啲啦，甚至乎咧佢係可以用到一個性別一個聲線咧，令到佢嗰個生活比較安全少少，係啦，即係佢唔會因為佢把聲同埋個外貌嘅一個衝突，令到佢受到欺凌。或者受到一個唔公平嘅對待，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同 safety 有關啦。咁但係最近啦，就覺得呢樣嘢，就算其他人點樣睇你都好咧，當然啦，都好重要啦，即係人哋點樣睇佢嗰個性別啊，睇佢嗰個佢一個女性嘅身份或者一個男性嘅身份。咁但係咧更加重要嘅咧，我而家做咗咁多年就發現係一個 self image 咯。心理治療喎。係，即係我發覺咧，原來有一個我啲 client 話俾我知咧，其實咧。就算佢喺一個荒島嗰度，唔需要同任何人傾偈，佢都需要一把
女聲，係我都需要一把同我性別同我自己期望嘅一個性別表達吻合嘅一個聲線咯。呢個同佢個 self image 係一樣嘅。係可能類比就係我唔知啦，會唔會係你喺屋企唔需要梳洗得咁多，但係出到去就梳洗多啲？但係會唔會因為你喺屋企而你完全唔梳洗咧？會唔會都唔使見人啦？咁啊口臭都唔緊要啦，唔刷牙啦咁樣，亦都未必係咁嘅。你即係 self image 咧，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咯。係佢點樣睇自己？係啦，點樣睇自己？去除晒，即係去咗荒島度，去除晒所有社會嘅睇法啦。其實佢點睇自己？冇錯，佢都係想要一個能力去可以控制到佢自己嘅把聲，係啦，佢覺得係舒服啲。係啦，而唔係佢一出把聲，咦完全係失控嘅，完全係我都唔係我想要嘅聲，我完全係控制唔到嘅。咁其實係一個控制 empowering 嘅一個工作咯。係啦。咁當然啦，當中佢會有係不能夠同呢個性別一啲傳統嘅一啲 stereotype 嘅一啲即係性別嘅 stereotype 去脫離嘅，要一齊去睇嘅，係啦。咁即係呢一個跨性別女性咁樣啦，咁樣你就會揾到一啲技巧，令到把聲真係被 perceive 為一個女性嘅，即係人哋咁樣聽呢把聲，咦真係女仔聲嚟嘅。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嘅，但係就唔係終極目標咯。係明白。咁如果會唔會即係我就諗，如果係一個即係我冇乜做過跨性別聲音治療嘅，如果我就咁聽落去，會唔會係一個跨性別嘅女性，即係佢本身係有男性嘅聲線比較沉啲嘅聲線嘅時候，做女性嘅聲線易啲啊？定係一個跨性別男性，即係佢本身係個女性嘅聲線，要做一個沉啲嘅聲線，容易啲咧？呢個問題好好啦。咁其實咧就好不幸啦，或者當然個係一個現象啦，即係跨性別男性咧，好 often 咧佢會用呢個荷爾蒙治療，用呢個睾酮嘅一個治療啦。咁 testosterone 啦，咁佢呢啲 testosterone 咧，佢如果佢用呢個治療嘅時候咧，佢會好似經歷男仔嘅青春期咁樣，喺1年左右嘅時間咧，佢把聲就會沉落嚟啦，自然地就會沉落嚟㗎啦。咁所以咧呢一班嘅用呢個荷爾蒙治療嘅人士咧，佢哋就會解決咗大部分嘅問題啦。係啦，咁但係咧都唔係話冇問題嘅喎，呢個荷爾蒙即係荷爾蒙都有啲 side effects 嘅。係啦，咁即係大概16%啲研究講啦，大概16% 嘅人咧就會對於荷爾蒙對於佢聲線嘅影響咧就唔滿意嘅。咁可能太沉，可能唔會喎，唔夠沉，即係唔係個個都接受到中間位嘅。佢會低咗，係啦，大部分人都低咗嘅。係啦，但係咧有一小部分人咧就唔會低得咁，唔會夠低，即係佢會唔滿意，唔夠佢想心目中嗰個低。係啦，咁可能都會被視為女性啦，有時。因為佢聲帶會脹咗嘅，即係佢會因為嗰個荷爾蒙聲帶脹咗。咁但係如果順性別嘅男仔咧，佢除咗聲帶脹之餘咧，佢嗰個聲道啊，即係佢都會長咗嘅。係啦，佢嗰個我哋叫 larynx 啊，我哋個咽喉啦，佢都會descend，即係會沉落嚟。咁變相咧嗰個距離啊，嗰個嘴唇去到嗰個聲帶嘅距離就會長咗咯。咁個音箱，我哋叫我哋嗰個vocal tract 啦，我哋嘅音箱啦，亦都會大咗嘅。所以除咗個聲帶改變之外咧，佢嗰個聲道都會改變咯。喺順性別嘅男仔，咁但係咧，似乎暫時都需要更多研究啦。但係驟眼睇咧，似乎咧大部分嘅影響都係喺個聲帶度影響咯，即係嗰啲荷爾蒙影響跨性別男士嘅聲帶。係啦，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個 mismatch， 有時咧個聲道唔夠大，但係個聲帶就喺一個好窄嘅空間度咧，所以會走音啊？係啊，叻，係啦，冇錯啦，係啦，就係會啦，會走音，係啦，會經歷好多走音啦，類似青春，好煩嘅，係啊，尤其是如果嗰個跨性別嘅人士咧，佢嗰個男仔佢想唱歌，咁走音真係好大問題。係啊，同埋如果佢經歷呢個聲帶脹咗，但係其實佢個聲道咧唔夠大嘅時候咧，其實佢會俾人覺得係一個好細路仔聲。因為咧其實佢個音箱窄啊嘛，即係個空間細啊嘛，咁就會似一個青春期嘅男仔咁樣嘅聲咁樣，就唔係一個成年男人嘅聲。咁人哋聽到你把聲咁咧，又覺得你冇咁 trustworthy 啦。有機會㗎，係啊，即係如果有啲人因為聲線好奇妙嘅，你會俾到一個感覺人嘅，即係你覺得呢個人好有信賴啦，可以信賴啦，呢個人好有信譽啊，或者呢個人好輕佻啊，或者呢個人好不理世事啊咁樣，或者呢個人好係咯，總之有好多唔同嘅性格啊，或者一啲感覺 personality 可以透過聲線去感染到人嘅。
係啊，係啦，真係呢個我記得嗰陣時啊，其實未讀言語治療嘅，但係我未讀言語治療之前咧，就去過一啲興趣班咧，咁就係講話點樣用聲嘅，咁嗰係類似舞台劇嘅訓練咁樣啦。咁你知舞台劇唔用咪噶嘛？咁佢就有講話其實人哋點樣 perceive 你咧，就係你點樣 present 你自己 using your voice。係啊係啊。咁當時有做啲練習，話點樣用丹田啊、成啊咁樣咯。咁當時我就知道原來係啊，所以有時咧你講即係對男朋友講嘢咧溫柔啲啦，但係出嚟咧對住譬如你啲同事，你要頂佢哋，係你就要攞翻把聲出嚟。OK， 呢一個係唔得嘅，接受唔到，即係係啦，要有個 authority 咯。係啦，咁樣所以咧就聲線咧真係有呢個影響嘅。你即係雖然可能有啲人會話可唔可以咁 stereotype 㗎，呢個咁標籤㗎咁樣，其實話雖如此，但係喺現實上嘅操作咧，真係未必咁快改變到咯。即係呢樣嘢，人哋對於聲線嘅觀感係咯，就係講到話跨性別男仔，即係用男仔聲就會比較容易啲，因為佢有荷爾蒙影響。係啦，但係如果調翻轉，因為個聲帶唔會變薄，係啦，所以咧跨性別女性咧就會對於呢一個言語治療嘅需求咧，往往都會大好多嘅，因為其實佢哋不能夠透過呢個荷爾蒙去改變自己把聲高咗。係啦，但係咧頭先都講過啦，跨性別嘅男性咧都唔係話冇問題噶嘛，因為荷爾蒙嘅治療都會有一個 side effects。頭先講過嗰個年齡嘅問題啊，走音啊，可能佢會細聲咗，即係 project 得唔夠遠，係啦咁樣咁等等嘅問題啦，都可以透過言語治療去處理嘅。點搞㗎入邊？點樣搞啊？咁其實我哋會好透過嗱，舉個例子啦。如果跨性別男性咧，咁因為最主要嗰個原因係因為嗰個聲帶同埋佢嗰個聲度嘅唔吻合啊嘛。咁有一個練習咧就可以做嘅，咁可能都可以大家都可以了解一下啦。咁其實就好簡單嘅一個練習，就係一個叫做打喊路嘅練習。係啦，咁因為咧打喊路咧，我哋嗰個聲咽喉啦，我哋個 larynx 咧就會向下降嘅。咁你都可以而家試一試，你擘大口啦，慢慢吸一少少氣啦，咁嗰啲氣咧就會經過個吊鐘，跟住之後涼涼地，係啦，就變咗男仔聲啦，就低，即係你低個聲帶咧就冇乜點改變嘅，不過你個聲度咧就好似低咗，你個咽喉咧就低咗。即係你每次講嘢之前，你試下，跟住先開始講，係咪咁啊？係啦，即係咧 instead of 咁樣講啦，個咽喉比較高嘅位置咧，打個喊路，1、2、3、4、5，咁個咽喉咧係一個處於一個低嘅位置咧。咁你個聲度咧就會長咗，咁你個空間感大咗啲啦。你感覺上個打喊路咧，個口腔嘅空間感大咗咧，咁就好似模擬緊一個男仔啲嘅一個空間感。我都覺得我男仔咗喎，而家。係啦，咁但係咧，亦都唔好話太，即係得呢個聲要你唔可以太輕鬆，因為咧太輕鬆咧就好似唔夠實咁把聲。即係你個聲，你個咽喉除咗低之外咧，你個聲帶都要實咯。即係你唔係喊係。呢個好，呢個第三個幾好，係啦，即係要用力啲嘅。係啦，咁啊變相有一個男仔啲嘅效果出到嚟啦。咁呢個咧，尤其是如果冇或者唔想用荷爾蒙，或者身體唔可以用到荷爾蒙嘅一個跨性別男士咧，佢就可以透過咁樣嘅練習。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開頭啦，當然慢慢塑造到變到一個佢中意嘅聲啦。咁當然唔係個個都中意一個打喊路咁樣好似好眼瞓嘅聲。咁所以咧就會慢慢營造到一個咽喉降，但係唔係似打喊路，唔係似一個好眼瞓嘅聲咯。即係習慣上可以做到啦。即係習慣上就已經一嚟就已經係實嘅低咽喉嘅一個聲，而唔係一個咧即係透過打喊路令到好有嗰個氣流太多啦。係啦，咁要慢慢調節翻，係啦，係一個開頭咯。其實咧，你啱啱講呢啲 technique 咧，配音員係咪都會用㗎？你想營造一個唔同嘅有時一人分析幾角㗎嘛？你係，你想營造一個唔同嘅 personality 啊，係啊，咁你都可以用啲咁樣技巧去改變自己把聲咯。係啦，咁當然最緊要咧就點解要有言語治療師嘅一個 involvement 咧？就因為好有機會咧就用呢把聲好容易不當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第一集講嘅受傷啦，用聲不當，咁咧呢個都會不當嘅咩？係，好似你咁樣低喉嚨，不過咧你用一個好緊嘅聲，緊得滯，又緊又低喉，個咽喉低再加緊都得噶嘛。係咁，所以有機會就會受損啦，係啦。咁所以咧就要有言語治療師指導下去做就比較理想咯。係啦，咁但係聽眾知道下，
我哋言語治療大概做啲咩嘅練習咁樣。係，我之前咧聽過你一個嘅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嘅，係當時 Melbourne Uni 嘅搞啊嘛，咁我都有去聽啦。咁就係我記得你有用一個 piano 一個鋼琴嘅，係你有講話升 key 降 key 嗰啲咯。係冇錯，係啦，因為咧當然我哋音調啦喺跨性別嘅聲線訓練裏邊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咁所以咧用鋼琴咧就會有到一個使到聽眾啊，或者使到一個嗰個跨性別人士咧，佢會可以有一個 guide，話你究竟要幾高咧？高啲係幾高咧？咁唔可以無限高噶嘛。咁就所以用到一個鋼琴去reference 翻究竟咧咩先至為之一個健康而高嘅音。係，即係佢自己個 range 係咪啊？以佢自己嘅 range 嚟講，每個人都唔同嘅，係啦。咁當然咧，我哋都會嘗試令到佢 match 翻佢想要嘅效果。假如佢嘅想要嘅效果就係我要一個女性嘅聲，而唔係純粹一個比較女性化嘅聲，係啦，我一定要齋我係女性嘅聲，唔係女性化嘅聲咁樣。咁所以咧，佢就可能要 target 一啲特別嘅 pitch range，特別嘅音調啦。係，咁你啱啱教呢個打喊霧 hum 就可以令到我哋個 larynx 落啲啦。其實你有冇發現咧，個音調都低咗㗎？覺啊，係啦。其實有時就係一啲練習咧，唔使刻意去練嗰個音調嗰個 pitch，佢自己都會落咗嘅，係啦咁樣。咁所以有時會用呢啲咁樣嘅技巧，去幫佢揾到一個新嘅聲。係啦。咁嗱，啱啱就講話呢個技巧即係打喊霧 hum 呢個咧就可以令到個聲低啲。咁如果我係一個跨性別嘅女性，我想把聲高啲，咁又可以點做咧？咁樣當然音調係一個好大嘅範疇啦。咁但係咧，我哋發現咧，原來除咗音調之外咧，共鳴都好緊要嘅。咁共鳴咧，真係意思即係咩咧？即係我哋喺個口腔嘅一啲組織，譬如話條脷啦，或者我哋成個發聲嘅組織，譬如包含雙唇啦。咁咧會男仔同女仔咧，佢有啲唔同嘅 size 嘅分別啦。咁所以有個唔同嘅共鳴嘅效果。簡單啲嚟講咧，女仔嘅共鳴箱細啲。短啲，咁點樣可以令到一個共鳴箱短啲咧？咁樣咧，俾你諗一諗啦。練高啲。咁練高啲咧，係將呢個咽喉咧就會高咗。咁亦都係一個方法嚟嘅。不過我想教一個。練住好辛苦。係啦，練住係比較辛苦嘅。咁所以一個簡單啲嘅方法，我哋唔係喺下邊嗰度處理啦，我哋唔係喺個咽喉聲帶層面去處理佢嗰個音箱嘅大小。用嘴唇啊，係啦。咁勁。係啦，咁即係嗱，我哋嘟嘴咧，咁嗰個就長咗。咁嘟嘴嘅相反係咩啊？咪抿住佢咯，係咪啊？笑啦！笑住講。即係咧，如果我哋笑住講嘢咧，即係完全就又唔係好僵硬打晒 Botox 咁樣笑嘅，即係咧係自然。我哋會有一個中間位，即係要練啦，係啦，要練㗎啦。一開始就係拉到最盡咁笑。1、2、3、4、5、6、7、8、9、10。咁你可能聽我把聲都女性化咗少少啦，嗰一刻。咁所以咧，如果你笑，咁你可能我哋會有啲唔同嘅 passage 啦，有啲段落啊，咁唔同嘅文章可以讀嘅。咁啊，呢啲文章咧，可能就會係全部都係一啲需要嘟嘴嘅字，譬如話魚。但係咧，我哋用魚嘅時候咧，我哋讀魚嘅時候咧，我哋就笑魚。係，明白。係啦，或者廚房咧，我哋會讀廚房。咁唔係廚房。咁但係如果你諗下相反，如果原來跨性別男性咧都可以用翻嘟嘴少少嘅方法，去發嗰個聲，廚房，廚咁樣，廚房就可以沉啲啦。係啦，但係如果你依起排牙笑，就會明亮啲啦，把聲係啦，就會係啦，明亮啲啦，係啦，咁樣咁其實就係呢個練習咯，咁樣咁呢個練習咧都係一個我發現一個比較有科學根據啦，同埋有一個即時嘅效果嘅一個練習。當然啦，佢係需要微調嘅，佢唔係話就咁搏命咁笑啦，咁樣講即係烚熟咁樣係啦，咁都喺度笑啦，或者你人哋同你講緊佢啱啱搞緊白事，你仲喺度笑緊，都唔係好合適啦。係啦，咁樣再有一個島喺度嘅，即係佢係一個島咧，即係意思即係話唔好太過分。係啦，有個鬆嘅係啦，有佢笑，不過係笑幾多咧？咁可以微調，亦都可以因應唔同嘅環境、唔同嘅場合。咁好似我哋言語治療師咧，會同啲人練習一啲唔同嘅 social 嘅情況，係啦，一啲唔同嘅 scenario，係啦。咁呢啲 scenario 咧，咁我哋可能就係跨性別言語治療咧，都係一樣噶啦，都會 facilitate 唔同嘅情景練習嘅時候咧，你會用到一啲咩聲咧？你會用啲咩技巧咧？係啦，咁係咪頭先你話齋一個跨性別女性需要
管理一班員工，佢都需要用一個比較 authoritative 嘅聲，比較有權威嘅聲。咁會唔會同佢嗰個想營造一個女性化啲嘅聲線嘅一個目的比較違背咗咧？咁樣咁我哋又會揾一個中間位咯，即係有一個女性嘅聲線，但係一個 authoritative 嘅聲線，有權威嘅聲線。好似之前我唔知你知唔知我哋之前英國嘅前總理啦，戴卓爾咧，佢都受過一啲聲線訓練咧，令到佢自己把聲比較 authoritative 啲、權威啲嘅。係啊，點樣可以啊？咁你哋聽到佢把聲，你覺得阿戴卓爾把聲係點啊？比較沉啲啊，即係佢唔會好抑揚，慢啲，沉啲，抑揚咧誇唔誇張咧？唔誇張嘅，係啦，佢唔會咁興奮個人，係啦，咁所以呢啲又可以練嘅，係啦，咁我要學下呢個。係啦。咁唔係話即係 authoritative 就係男性，不過咧，因為我哋社會嘅一啲 stereotype 咧，大部分喺呢個 leadership 嘅一啲崗位嘅人咧，都係一啲男性，佢哋用嘅聲線咧就係呢啲聲線啦，就係嗰個款噶啦，所以咧呢啲款嘅聲線咧就會俾人哋聯想為 authoritative 啦，係啦，咁所以咧好似大聲講嘢，有機會係譬如舉個例子啦，大聲講嘢。點解係一啲男仔啲嘅聲咧？雖然生理結構可能會有啲影響啦，即係聲帶啊嘅口薄大小，佢自己嘅肺容量，咁但係佢嘅工作可能都會影響到佢大聲啲嘅。例如可能你要做地盤嘅，你要去同一啲同事喺啲好遠距離、好空曠嘅空間講嘢，咁你成日都會大聲。可能咁久而久之咧，呢班喺地盤做嘅咧，因為大多數係男仔，所以咧你覺得男仔可能就好似大聲啲講嘢咁，咁但係可能就去到一個可能大學教授，其實咧大部分時間都唔需要嗌嘅，我哋係啦，咁所以可能呢啲大學男仔教授咧就未必需要好大聲咁樣講嘢啦，佢哋就未必係一個有呢個 stereotype 嘅一個形象咯，但係可能都會被視為一個男仔聲，咁但係咧佢會有一個 spectrum 啦，即係有啲男性化嘅聲，同埋一啲男仔聲咯，即係可能男仔聲就可以好廣嘅，可以好多唔同 example 啊，唔同嘅演繹嘅，但係男性化咧就會可以有一啲有個 stereotype 會 associate 咗去一個呢啲就男性化啲啦，呢啲男仔就粗魯啲啊，男仔就大聲啲啊，男仔可能就講多啲粗口啊等等嘅嘢啦，咁但係男性化係另外一樣嘢。男性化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即係話男仔聲同埋男性化嘅聲係兩個概念嚟嘅。哦，即係 masculine 同 feminine， 即係一個我哋可以 even 到我係一個女仔，我係一個 identify 一個女仔，我都可以用一個比較男性化嘅聲去演繹我想表達嘅 message。係，你可以係一個 masculine female voice 咯。係啦，一個男性化嘅女仔聲，即係咧，如果你要我夾硬俾一個標籤你，你覺得呢個聲係屬於一個男仔定女仔？可能我都會話係女仔。咁但係咧就會，但係入邊係有個 masculine 嘅元素，有個 masculine 嘅元素嘅，係啦，咁即係一個係啦，咁即係好似有啲人會講啲咩咧？佢老牛咁聲，係啦，咁可能或者鵝公喉，係嘛？咁鵝公喉，你都知道佢係女仔㗎。鵝公喉嘅雖然鵝公係男性嘅鵝啦，但係咧其實佢係形容一個女仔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個字咧，雖然佢係唔係咁友善啦呢個字，咁但係咧佢係形容緊一個女仔有男性化嘅特徵咯。所以呢個都係鵝公喉都係 masculine female voice。係啦 ，masculine female voice 係啦咁樣咯，係啦。咁雞仔聲咧？嗱雞仔聲係咩？咁就雞仔咧，咁 gender neutral 嘅。唔係雞仔，唔係顧名思義，唔係男仔嗰個仔，係小朋友嗰個仔。雞仔即係俾人感覺係年紀細啲啦，係啦。咁所以咧雞仔聲就係一個細路仔聲咯。children voice，child's voice 咁，係啦咁樣咯，就係咁咯。咁有啲咩聲？有啲咩形容詞？廣東話裏面形容一個男性，但係即係我哋講 masculine female voice 啊，即係鵝公喉啦。咁 feminine male voice 咧，就可能比較高音啲啦。高音啲咯，係咯，可能咁有機會咧，佢會同呢個性傾向咧有啲聯想到嘅，即係可能一啲比較，如果一啲男仔用一啲細啲嘅音箱講嘢啊，用細啲嘅音箱去講嘢，或者用一啲比較高音啲嘅方法講嘢，可能就會俾人感覺係可能佢嘅性傾向就唔係雙性啦，唔係異性戀，可能就係同性戀係啦。咁可能呢個就係一個聯想咯。咁當然唔係話所有用呢個聲嘅人都係一個同性戀嘅人啦。咁但係有啲咁嘅聯想咯，我哋呢個社會嘅 stereotype 裏邊係啦，
係啦，咁就係未必有一個 feminine male voice，我就暫時你就咁問起我咧，真係考起我啦，我諗唔到一個詞彙俾佢啦。係，明白。好啊，咁你而家做 therapy 裏面咧，即係你做廣東話有啦，咁即係喺啲墨爾本呢度，你有冇做即係呢一個文化嘅？係啦，咁我咧就做呢個墨爾本大學嘅講師啦，同埋博士後咧都做咗2年幾啦而家。咁呢2年裏邊咧，我就喺呢個墨爾本大學裏邊咧就 set up 緊一個 gender affirming voice clinic，一個跨性別嘅性別肯定嘅一個中心啦，一個 clinic 咧，一個診所啦咁樣。咁呢個診所咧就係去 support 我哋嘅言語治療同學仔啦，去建立一啲技巧同埋一啲能力去服務跨性別嘅社群啦。同埋將一個我哋 clinic 裏邊嘅一啲對外界嘅一個 website 啦，咁樣改變啦，令到佢比較性別友善啦。同埋將嗰啲 staff 啊，同埋一啲我哋 training 嗰啲 staff 咧，我哋有啲導師噶嘛，我哋嗰個 clinic 裏邊，即係因為佢係一個教學嘅診所啦，所以佢有啲導師嘅。咁我覺得即係嗰啲言語治療師。係啦，嗰啲言語治療師，咁我都 train up 佢哋點樣去 provide 呢個 service。咁而家咧好好彩就係我哋大學都有一個 diversity and inclusion grant 啦，即係我哋有個多元及共融嘅基金啦。咁佢都頒咗俾我。哇！係啦，咁我好開心。唔使去揾啊，自己追埋嚟啊呢啲。係啦，咁啊頒咗俾我，咁我都要咁啊，所以咧就用咗嗰啲錢去將呢個診所就成立啦。咁所以而家我哋暫時就推行緊一啲，舊年咧就推行咗幾個跨性別女性嘅一啲 voice group 啦。咁今年咧嚟緊呢一年2026年咧，咁就有啲 funding 就會做一啲跨性別男性嘅一啲 voice groups，係啦，或者 voice therapy service 啦咁樣。咁但係咧之前嗰啲跨性別女性嗰啲 group 咧都會繼續去 run 嘅。咁咧希望咧久而久之咧就可以變成一個比較有系統啊、大型少少嘅一個診所。咁呢度嘅人咧就可以受惠啦。咁你喺香港有做，咁呢度都開始做緊啦。咁嗰個文化上咧，對於呢個跨性別係咪好大分別啊？都大㗎，係啊，因為咧除咗佢自己語言上，我哋會有啲唔同啦，好似廣東話咁樣，我哋有調㗎嘛。我哋嘅調咧，其實咧有啲人就會話廣東話難學，係因為佢有調啊嘛。但係喺跨性別嘅訓練裏邊咧，呢個調咧其實會好幫到我哋嘅。因為咧其實好麻煩咯，廣東話裏面你轉咗個調變咗第二個字㗎咯喎。冇錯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練聲嘅時候咧，因為有調。而廣東話正呢啲調咧，同佢嗰個同我哋個鋼琴啊，嗰啲 notes 咧係可以好 match 嘅。係啦，你知可能你會聽過啲人唱歌啊，有啲歌咧其實就係聽到係嗰個調同埋嗰個音咧係唔 match 嘅，唔啱音嘅。係啦，唔啱嘅，係啦，即係好似我試過叉烏咁樣，咁叉烏咧其實就係變咗叉燒嘅叉，唔係茶壺嘅茶。係啦，咁啊唔啱音嘅。咁但係我哋喺跨性別嘅訓練裏邊咧，因為呢個調咧可以好容易咁樣 guide到我哋咧，應該要發個咩音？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到呢個特性啦，廣東話嘅特性咧。所以佢哋反而更加容易跟啊，因為容易練咯，容易啲練咯。因為可以叉。冇錯啦，係啦，可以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咁叉。咁如果你叫個鬼佬咧就唔識啦。係啦，咁你係啦，咁你諗下啦，如果你讀過音樂少少啦，咁啊叉，其實就係對應翻我哋嘅譜裏邊咪。Do re do so ti do la 咁嘅一個如果 do re mi fa so 咁樣去諗啦，咁其實就係叉，就係 mi do re do so ti do la 咁樣，咁樣就係一個對應咗好好咯。咁就變咗一個你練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套翻喺一個佢想要嘅 range 裏邊，揾翻一個佢啱嘅 key，跟住去練咯。如果唔係咧，英文嘅話咧都練到，不過咧因為佢冇一個調嘅限制咧，咁其實佢就會太 free 啦，free 到咧難練咯，free 到佢聽唔出咯，會唔會啊？係啊，即係要練翻佢個聽到嗰個音。係，因為佢浮啊嘛，係咯，咁啊難練咯。我嘅感覺係咁啦，即係我喺兩邊都 practice 過啊嘛。咁我覺得喺英文裏邊就難練嘅呢樣嘢，即係唔係練到，當然都會練到，不過就係多啲時間啦，咯。冇一個 visual cue 啊，或者一個 auditory cue 咧。你譬如話你彈嗰個音，你一定要呢個音。但係如果你英文咧，你彈死一個音咧，就好平噶嘛，嗰個冇乜 intonation。但係英文嘅 intonation 咧就係同廣東話唔同，廣東話嘅 intonation 就係 tone 啊嘛。佢用調去展示嗰種抑揚嘅多元啊嘛，係咪？咁但係英文就係用 intonation， 成句咁樣啦，一個唔係一個字嘅層面去改變佢個調，係一個句子層面去改變佢嗰個調咯。即係例如我未完嘅時候咧 ，I'm going to the shop and I will 啦，即係咁仲未完嘅，但係 OK 完就係 OK，then I go home。係啦，咁啊係啦，咁啊低音就話俾人聽，我呢個句子完啦，我唔再講嘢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英文就係有呢個，但係你低幾多咧？你去到咩位停咧？咁
咁喺 native speaker 嚟講咧，可能就會簡單就咁講到啦。但係如果你要喺跨性別人士嗰度練嘅話咧，其實你冇 guidance 俾佢咧，就難練啲咯。係咯，但係我哋都會有一啲叫做apps 嘅可以用嘅。哦，就即係譬如聽佢個 pitch 啊。係啦，聽個 pitch 咁樣去 mon 住自己喺邊個位置咯。係。但係咧唔好彩就係你冇得去俾個 reference 佢咯。係。中文你就可以彈呢粒音啦。係。呢粒音咧。就係個茶字啦，係啦，呢個茶字咧就係個嘈音啦，呢個嘈咧就係嗱，呢個嘈咧就係彈呢粒音啦。咁你跟住呢個音咧去練個嘈咧，我練個茶字咧，或者練所有第四調嘅字咧，咁都 OK 噶啦。係啦，呢個係一個開頭。當然啦，我哋都會可以 shift 少少嘅。係啦，我又唔係專家啦，不過廣東話嘅調咧，你聽啲歌咧，其實啲歌可以喺唔同 key 裏邊，你都聽到同一個字噶嘛。係。所以嗰個 exactly 嗰個音咧。係咪就係嗰個字咧？就唔係嘅。你要 perceive 一個字嘅調咧，你要 reference 翻嗰一句咯。係，即係大概前文後理推斷嗰個係乜嘢字？係啦，你唔可以單丁一個音去話呢個係咩調咯。係。你冇任何 reference 嘅時候，你就唔可以話呢個係第幾調咁樣。你要有個 reference 啦。所以咧，譬如話你突然間轉 key 啊，或者突然間咩咧，你都要適應嘅。不過你都 perceive 到，如果佢填詞填得好啊，你都 perceive 到嗰個字嘅。係啦。咁但係要喺個句子層面去 perceive 個字咯，而唔喺個單字層面去 perceive 個字咯。係喺廣東話嚟講。喺廣東話嚟講係啦咁樣咯。哇！我哋咧今集真係講咗好多好 technical 嘅嘢。我覺得最大嘅 take away 咧就係咧，其實有一啲好用到嘅 technique 咧，就算我唔係一個跨性別嘅男性啦，或者跨性別嘅女性啦，我都可以用一啲方法令到我自己嘅聲咧變做一個比較 masculine 嘅 female voice， 即係令到我自己更加 authoritative。例如啱啱一齊講嘅就可能。咁如果我想溫柔啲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可以有啲 technique 嘅，就可能原來可以依起排牙笑住咁樣講，咁原來即係笑住咁樣講嘢係真係會令到自己溫柔啲咁樣嘅。冇錯，係啦，呢個咧就可以聽眾可以咧攞翻去用啦。咁啱啱Upton又講咗好多咧關於 gender voice therapy 入邊嗰啲細微嘅操作位咧，我覺得真係好豐富啊！咁如果咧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就歡迎去 Melbourne Uni 個 website 啦，去而家 Gender Voice Clinic 啦，或者咧喺 LinkedIn 嗰度咧就揾下 Upton 咧去討論下啦。咁因為我都知道咧，其實我哋呢個 podcast 有時會有好多言語治療師聽嘅。咁呢個 Gender Voice Therapy 今集係講得深少少。咁但係如果你係一位言語治療師啦，咁你對呢樣嘢有興趣啦，咁其實都係即係一個好好嘅入門啦。等佢大概知道原來呢樣嘢係咁嘅。咁我本身做呢個 podcast 亦都其中一個心願啦、理想啦，就係想將啲比較我哋接觸到嘅一啲比較新啲嘅 therapy 咧，去帶俾一啲廣東話嘅社群嘅。咁所以咧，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咁下集再嚟專業拆細啲，輕鬆話你知啦。多謝晒Upton。好，唔好客氣。好 ，thank you，拜拜。